大家好，又是向左望的节目时间了。都暑假都已经开始了，当然我们的节目呢都将会放暑假一个月左右，去到九月呢我们才再见了。当然在放暑假之前呢，你知道特区政府获丑闻获金啦，元水啊，围标啊，或者甚至最近就关于一间最高学府香港大学本身，因为这个校长的任命，陈文敏教授的任命呢，亦都導致到另一個火球咧有消息。咁當然你話而家特區政府可以話係製造十個火頭，然之後另外整個十個火頭咧嚟到去冚住嗰十個火球嘅。咁長毛點睇啊？係啊，玩火喎、啊。咁佢如果唔能夠 confirm， 你咪 confuse 嚟咯。即係總之，你今日都未話完，佢個第又新咗，又整一個新嘅錯誤出嚟，都唔知話得佢邊個好啦，係咪啊？咁嗱，即係。港大咁樣去處理成個問題，成個校譽都冇曬啦。即係根本嗱，即係大學，我哋話佢象牙之塔，其實意思就係咩咧？就係、話哦，佢係應該啊同呢、這個，當然我未必同意呢個觀點㗎，就係話，即係佢應該同嗰啲權力啊、世俗嘅嘢咧，係冇往還，有呢個獨立自主。咁老實講，一間學校揾個副校長。都要搞咁耐，個原因就係因為個副校長係俾人攻擊啫嘛。咁其實可以唔俾阿陳文敏教授做嘅，亦都可以俾嘅。佢拖就係要拖到咧，大家都冇曬忍啦，咁就即係温水煮蛙就煮咗佢。即係而家阿陳文敏嗰個位咧，就已經好似青蛙咁煮到五成熟、六成熟噶啦，就嚟死噶啦。咁就。你講緊牛扒，我而家想食牛扒。咁佢就即係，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之都唔知係可悲定可笑嘅。嗱，嗰個校長好似傻咗咁嘅。嗱，當然個校長就冇講，冇乜特別表態。咁但係校長喺呢個時候係應該出嚟講。其實校長有表態嘅，咁但係因為始終喺個程序上面都係校外委員會本身嗰個投票意向咧，影到成個即係副校長嗰、那個。國輪即係嗰、那個即係咁輪選委任過程，突然間好似又要收又有，因為有一個叫做審計報告啊。那個審計報告係乜嘢？就係、是、之前話陳文敏收咗一筆捐款，係同呢個戴耀廷有關。咁、那個審計報告其實上次上個已經係出咗啦。咁當時而家佢講咁阿戴耀廷同埋陳文敏都講得好清楚，根本就冇呢個所謂申報制度嘅。係啊。咁所以佢哋係唔需要申報嘅。咁你而家話哦，你冇申報，咁你即係。即係發明一個，即係攞一個完全莫須有喎，真係可以咁講。唔係問題嘅問題，當係問題啊嘛，係嘛？咁嗱，佢一係就話阿陳文敏同埋戴耀廷講大話，係要申報嘅。咁佢又講唔出喎。咁所以，但係本身都承認話根本係冇一個所謂一個所謂申報制度啊嘛。係啦，咁仲有咩懷疑咧？係咯。咁同就話咧，同埋係咯，首付啊嘛，而家等首付啊嘛。等首付。係啊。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首富就算當你八月嚟，咁但係而家嗰個首富根本係完全冇參與嗰個遴選程序，然之後突然間入嚟咧，就要接一個咁大，好似榴蓮咁大嘅一個政治炸彈，委任同唔委任，其實都對於嗰個新嚟嗰、那個即係、就是、首席副校長咧，亦都係唔公平，同埋有點好似屈佢咧去食呢只死貓感覺。咁咁當然啦，呢個首富又係邊個又未知喎，而家。咁首富又會唔會咁樣搞成咁難產咧？難產之中嘅難產咧，咁大家首富十話都未一撇㗎，係咪？即係連人選都未有嘅。嗱，校長就話已經基本上揾咗㗎啦，一八月會嚟。咁但係正式係邊一個咧？其實都未公開嘅。咁所以睇下邊個好彩唔好彩係做。咁唔使輪選嘅咩？我諗中間有一個程序啦，咁然可能做咗個程序，咁然之後就基本上嗰個人已經預備咗，咁即將上任。咁但係究竟係邊個就真係暫時未知，咁可能遲啲會知噶啦，好快啊，八月啫嘛，下個月下個禮拜都八月啦。係，咁即係個意思就係話，有可能係八九月解決啦呢件事。但係好似今晚。嗰、那個校務會議裏邊咧，有可能咧會提出動議，係推翻以往要等埋首席副校嗰個決定啊嘛。咁所以其實我諗而家港大校園裏邊咧，除咗係熱鬧、多花新石同埋有水抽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多嘅一啲即係涼粉角力也好啊，或者某啲人玩規章規條啊，玩拉布啊。嗱講得衰啲，
班建制派啊，班梁粉嚟鬧你哋拉布嘛，社民連拉布破壞民生嘛，咁佢而家咪用緊拉布拖冧香港大學咯。即係請個人做嘢都要搞咁耐啊。係咯。咁而家到底係梁粉係邊幾個咧？你以你嘅分析。基敏峰、李國章，咁呢一個大家都識啦，呢兩個。李國章仲有邊個啊？紀文鳳啦。紀文鳳。係啦。紀文鳳都係㗎。係啊。佢憑咩做㗎？這個真的要問梁粉，梁粉委任的。然後有一個叫劉寵茂醫生，盧寵物，可能是算啦，盧寵茂還是盧寵茂啊？我都不知道，盧寵茂，不是盧寵茂，盧寵物，好笑呢，好笑，盧寵茂啦，不要說盧寵物了，這個就是梁粉，可能是，是啦，其實校務委員會的成員是怎樣產生的呢？校務委員其實好像佔40%啦，根據一些即係報章、一啲獨立媒體分析，就係其實係由特區政府由梁振英委任嘅。咁所以即係其實我諗成件事唔單止係短期解決依一個陳文敏。咁啊，同校董有咩分別咧？依一個其實喺港大制裏邊咧，其實某程度上都等同於校董噶啦，已經係。咁佢用一個叫校務委員。咁譬如話有啲院校就叫校董啊嘛。咁樣港大叫校務委員咁樣。立法會議員有冇啊？有㗎，其實有㗎咁樣。我唔知邊個做，而家決定嗰個。我嗰次競選嗰一次就落選嘅，即係由我哋派去㗎嘛。喺我哋個內務委員會嗰選出嚟。咁就咁，而家立法會議員係邊個咧？真係要查一查先知咯。點解會冇乜嘢講咁咧？依一個就真係，喂，各位問問幫幫手啦。即係可能嗰個人咧，嗱，其實呢個好怪嘅喎。係。雖然間佢係代表立法會，但係佢又唔使同立法會匯報嘅。係啊，即係你一委任咗之後，佢就可以獨立自主嘅啦。係，或者根本佢做過啲咩嘢，佢點樣投票，其實都唔使向立法會，甚至係選民交代添。唔使噶，係你俾咗權佢，咁佢就即係俾咗權佢，就自己可以獨立行使嗰個權力㗎啦。咁其實學生會係點咧？學生會可以退咗聯㗎啦嘛，即係。學生會退聯啫，咁但係學生會退聯其實唔代嗱，我諗其實頭先我上去都見到學聯嘅代表上去咧，都有幫手啊，係準備可能萬一講到關於依一個陳文敏相關嘅一啲議程，即係一啲議題嗰度咧，有可能都有一啲進一步行動嘅，例如衝入會場。咁所以雖然即係名義上講，但係退出咗學聯啦，咁但係唔係代表學聯喺成件事上面咧係完全袖手旁觀嘅。咁我又反而覺得啦，我又好衰嘅。嗱，當年咧就話佢有班即係港大班本土派嘛，又話退聯，咁啊俾佢掂咗啦。咁但係今日成日唔見影喎，嗰班港大本土派唔知去邊喎。係。咁所以我又覺得好奇怪，就係話佢講緊搞緊港獨啊嘛，你啊，港獨啊，或者本土自治啦，系啦，唔知啦，呢啲真系佢自己。咁但系其實佢學生會個態度點咧？當然好積極地反對呢啲校外委員本身否定嗰、那個即係否定嗰個委任啊，又或者其實應該跟即係其實校委員本身其實都應該尊重翻嗰個遴選委員會啊，或者遴選過程嘅決定。即係其實佢嗰個制度就係咁嘅。呢、這個校務委員會一般嚟講，以前就係橡皮圖章咁啊。遴選委員會就係真正去行使個權力噶嘛。佢遴選咗之後，若無重大嘅過失啊，或者嗰、那個程序公義出咗問題，佢就係個 rubber stamp 嚟嘅啫。係啊係啊，係佢承認係啊係啊。係咪？如果唔係嘅時候，不如叫呢個校務委員會自己去揀。係咯，自己整咯，係咯。咁所以而家個問題就係、是、個遴選委員會。聽講就話淨係得即係淨係推薦阿陳文敏做嗰個副校長嘅，咁而家咧就我話唔得，因為陳文敏咧就涉嫌冇申報，咁就話想即係推翻嗰個遴選委員會嘅決定，咁就係咁咯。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潛規則嚟噶。咁如果你打爛個潛規則，當然可以嘅，但係點解咧？佢就冇解釋到嘅。同埋究竟校委員本身其實？有冇一個權力去真係所謂否定啊？因為我諗個投票本身其實都係一個禮儀上面或者係程序上面嘅一個確定啊。咁但係喺不嬲行使以嚟，其實都係一個象徵性，即係一個意義喺度啊嘛。並冇一個好實質嘅一個即係話叫做行使權力啊。
就係將以往成個程序揾到好辛苦都揾個人完全去否定啊嘛。咁所以你即係今次即係涼粉玩到咁大啊嚇，件事發展落去會係點啊？咁坦白講，今晚解唔解決到，我本身就覺得今晚就未必解決到嘅。係因為個關鍵一樣嘢就係話，咁但係嗰啲學生衝入個會議度做咩咧？係阻止佢開會啊，亦或係個結果唔滿意先入去咧？即係佢嘅動機係咩咧？就係話哦，你唔可以開會。我諗最主要都係嗰個議程或者相關議程。咁然之後好可能真係好睇嗱，因為在場裏邊其實有學生會主席。作為當然委員啊嘛，咁所以咁但係佢好似可以叫離場嘅係嘛？有啲大學就可以叫佢離場嘅。咁依、這個我諗依喺依一度就唔會㗎啦，依、這個就真係唔會㗎啦，因為我諗佢都係一個當然嘅一個委員，當然嘅委員。我聽過啲大學可以叫個學生會代表離場喎。依、這個就好視乎翻係唔係嗰個學生會代表本身傾嗰個問題涉及到一啲可能私隱啊，或者可能學生。代表在度唔方便去進行一個討論，咁當然我諗其實除非校方有強理由，點解學生唔喺度？咁否則話，其實學生應該係喺成個過程裏邊咧，係唔應該某一啲部分咧係被即係拎走嘅。咁佢可以，其實你正話都喺上面㗎。係啊。咁其實你睇到個情況點咧？唉，睇到情況啊，睇到情況咪班舊生翻到嚟，咁然之後影相啊，嗌口號啊。做了一個咁嘅事啦，肯港大第一，守護港大啊，係啊，首月好似咁做啊嘛，我唔知佢咁教我，係咁嘅，啱唔啱啊？守護啊嘛，話守護港大第一啊嘛，係啦，啊，港大咧，港大係第一啊嘛，咁跟住話守護港大啊嘛，係咯，咁佢係港大嚟嘅咩？唔係港大三啊，咁呢個真係唔知啦，咁啊，即係。葉議員做，我咪跟住做咯。邊個啊？葉建言咯，係啦。三會會長。係啊，係啊，咁樣嚇。咁而家佢係主力。咁其實反對嗰啲校外嘅人又有咩人咧？反對陳文敏係嘛？唔係反對嗰個校委會試圖去否決。我諗最主要係搞咗個咩白嘅關注組啦。我諗最近依幾次本身我自己都有，即係我諗都係開過一兩次會啦，傾一啲相關策略啊。點樣動員班一啲即係救生啊，或者係一啲相關網絡啦、啊？咁有幾多人到啊？嗰個救生嘅力量？我諗其實活動緊嘅，其實可能都係五萬零人啦。咁但係如果今日有睇《蘋果日報》同埋《明報》，都已經係響即係已經係買咗一個全版嘅一個廣告啊，係將一啲即係簽名啊，2000多個即係救生啊或者社會人士嘅簽名咧。是在這兩份報紙裏面刊登、嗯、當然如果我站回出來去說你說香港大學這麼多年這麼多救生這麼多專業人士2000多個簽名其實我覺得其實可以再做得好一點又或者其實個能量的累積、啊、資源的累積可以更加多一點、嗯、但是我都覺得就是說大家都是 part time 做、啊、兼職做、啊、或者時間都倉促、啊、又或者其實整件因為我想現在香港社會度度都是危機，度度都是即係梁振英政府佢哋啲粉啊搞出嚟火頭，根本啲人都已經學你話齋，都俾梁振英玩到謝曬啦。咁好可能嗰個能量本身咧，其實都某程度上都打咗折扣嘅。嗯，明白。咁就所以其實成件事喺今日之內都解決唔到嘅。係啊，我相信解決唔到。因為佢就算他不是去否決那個遴選委員會的意見，他都是將件事拖而已嘛。是啊，八月。是啊，我想現在最即時的策略，如果長毛問我，我就說有可能就是真的拖到這個首席副校上任之後，然後再可能用一些程序呢，是你知道首席副校要看，又要拿回個檔案，又要看回整個申請，又要看回個審計報告，然後有哇可能拖到年尾，即是十月或者甚至年尾呢，件事才有解決跡象，但解決跡象的意思只不過就是說究竟委不委任陳文敏而已、嗯、所以其實、短期內解決不到就但如果衝進去之後怎麼辦？衝進去之後其實意思就是終止他的會議了。我想據我有限認知，佢我諗衝入去都係一個表達不滿嘅一個肢體動作啦咁樣。咁但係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
第一要清楚今晚整個議程、整個會議究竟會不會處理到陳文敏問題。有可能個情況就係話今晚整個會議冇嘅，其實好可能陳文敏只係一個部分啊嘛，唔係成個會議清楚陳文敏啊嘛。好啦，咁啊喺長毛係啦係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點解我都會覺得今晚都未必解決到，就係、是我相信今晚未必會有空間時間處理陳文敏，而繼續將件事拖到八。即係個議程係保密嘅，我哋唔知佢係咩議程。我哋都唔知㗎，其實我哋都唔知㗎。佢就冇同我哋講，即係冇同大家講。都亦都冇啊，係啊，我都係聽翻嚟。哦，今日可能有六個議程，唔知有六個議程。咁然之後就我記得就第六個議程就相關就係講，即係可能可能係依一個首席副校啊。任命那個上次那個決議是不是應該是要即係再拎出嚟？會不會是拎出嚟討論啦，定直接投票去否決啦？咁依、這個即係其實喺而家依一刻我都不係好清楚嚇。嗯，咁其實喺教育的問題上面，即係嗱，因為佢而家炒咗兩個局長啦嘛。係啊。咁吳克儉都應該炒喎，冇得即係未試過得過啦。係咯，唔得點？幼稚即係幼兒幼師幼兒園幼稚園到大學都唔掂啊！而家係咯，火燒。同埋你話曾德成搞唔掂青少年工作，咁唔得點搞得掂國民洗腦、愛國教育咩？亦都唔得，亦都唔係㗎，係啊。咁佢就唔好話嗰啲政治嘅嘢啦。咁佢十五年免費教育搞到一塌糊塗啦，係咪？咁基本上一個咁冇見樹嘅人，就係梁振英最愛嘅人啊嘛，就係原來就係。咁其實老實講，梁振英好似話都想仲想換多啲人嘅喎，我覺得即係好奇怪嘅事啦。嗱，即係我就睇到，即係梁振英而家已經係不顧一切，因為點解咧？佢如果你去任免一個人，係一早已問咗共產黨。係啊，係啦。即係試過好似阿曾係都甩個碌嘅，就係話。自己宣布了委任，大陸話未搞掂喎，我未批准，所以等咗幾日嘅。嗱，咁嘅時候，即係梁振英已經一早就係即係準備再張牌打出嚟，就換呢兩個人啦，係咪？咁問咗大陸亦都好。我覺得其實呢個已經代表咗即係差唔多最後階段嘅梁振英最後尾個講法就係話唔係佢唔掂，係人唔掂。嗯。咁如果炒咗兩個人都仲未做得到嘢，咁咪好大鑊噶喎！同埋會唔會而家因為習近平根本咧係忙於處理國內問題啊？根本好老實講就係香港問題。哎，我都唔想理啊！你梁振英嗱，俾埋呢次機會你啦，你中意喐邊個？其實佢直接阿梁振英直接嘅老細就係阿張德江嚟。係啊，張德江撐佢啊嘛，原來呢份嘢。張德江向習近平負責嘅啫。係啊。係嘛，即係向政治局常委同埋習近平負責啦。咁所以其實梁振英喺佢未正式被人炒之前咧，都係即係可以話暫時都可以做下特首嘅。第一呢、這個共產黨炒你就冇啦嘛。係啊。所以就嗰個領你睇翻河北省個省委書記，係嘛？開會嗰陣時影住佢喺度開會嘅，開完會之後就唔見咗個人，就已經捉咗啦。咁即係大家所以話共產黨啲嘢真係奇奇。梁振英話：哎呀充分肯定佢啊！咩咩高度支持啊！其實都唔知講緊咩嘅啫，係咪？充分肯定佢會落台得噶嘛？係啊！啊，真係。其實我心諗，即係如果你話將習近平都係靠張德江去作為一個背書啦，即係話哦，你張德江話 OK 嘛，我咪信你咯。咁但係張德江本身亦都因住嚟喎，你玩下所有人振英。唔好話冇表現啦，做啲嘢出嚟反效果，話你其實都要食咗依只。你雖然你張德江其實都未必會喐政治喐到咁，但係好肯定佢都要棄居保帥，將梁振英都唔要咗佢啦咁樣。我相信為期都不遠啦。係啊，其實我始終認為中國兩手牌準備啦，你呢個民建聯上去見佢啦，咁我諗陸續都有人上去見嘅。咁我諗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冇梁振英係會即係大家想點啊，或者係咪即係有咩心目中嘅人選啊？咁即係摸摸底啦。咁其實對於呢個梁振英都非常之毒嘅。其實民建聯上去之前嗰一日就宣布呢、這個係啦，即係炒咗局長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諗其實去到呢段暑假呢段時間。
炒上啦，但係而家啲手頭上啲危機又未搞掂啦，即係問題就係佢又冇心想，好似冇乜心想搞掂，而家冇能力想搞掂。當然你話靠民建聯，咁我自己嘅分析就認為就係、是民建聯而家好可能都孤注一掷，希望靠呢、這、一個即係梁振英就位時候盡量擴充佢嗰個政治資源啦，能夠令到佢喺區議會啊，甚至喺出年立法會選舉咧嗰、那個勝算大增啦。咁但係即係呢度都忽略咗一個重點，就係話突然間爆出呢一個圍標啦。又或者甚至更加大鑊嘅鉛水啊！依一啲事件啦、啊，雖然頭先手語嘅朋友話唔識做鉛水嗰個手語啦，咁樣嚇，咁、啊、好簡單，我拎支水出嚟啦，呢啲就係叫鉛水啦，係啦，鉛水，係啦，係啦，咁所以我諗究竟鉛水危機究竟係懲罰一啲人，都係一種懲罰啦，因為即係可能唔知係咪自己做錯嘢，焗住飲鹽水啦。雖然其實佢而家個問題就係成個政府失咗方寸啊嘛。嗱，其實對於成個問題查找即係不足咧，佢又冇步驟冇時間表噶嘛。佢初頭就話係個手頭上問題，咁跟住手頭上咧就一查就話佢同中國建築中國建築判嘢做嘅，咁啊幾時？幫佢判為喺嗰年之前之前起嘅樓起嘅樓咪嚴咯，咁但係佢而家證明唔到就係話係純粹係嗰個水喉佬嘅問題。亦都冇可能水喉佬問題，水喉佬咁勁啫，仲勁過啲破壞力係咯。咁佢而家係咪有因為用咗組件抑或係燒焊咧？咁當然而家燒焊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但係咪組件？有問題啦，咁佢冇。但係邏輯上，你組件係唔係真係令到某一啲水個含鉛量真係咁高度？即係講，如果大家有少少常識咁樣諗，如果你本身支水成個水喉或者水管本身，其實個質料已經有一啲異樣或者有啲異狀嘅話，咁其實好明顯你啲水亦都會有問題嘛。未必真係嗰、那個即係嗰個組件個部分，即係令到嗰啲水係污染。同埋好簡單，你夠膽咪換咗個組件咯，係咪啲水好翻咧？用翻同一條水喉，如果唔係嘅話，即係老點你咯。係冇錯啦。咁其實你睇翻成件事。佢查找嗰度又冇，即係冇咗一個時間表同埋按部就班同埋一個範圍啊嘛。咁而另外問題就係、是，如果驗到嘅時候有乜嘢保障咧？其實我覺得政府應該係一力承擔嘅，尤其是係公屋係咪啊？如果私人屋咧，佢就會告你添啦。如果你政府有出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而家要去處理呢件事就係善後同埋一個補償啦，但似乎政府又覺得不想將件事搞咁大，因為講到政府錯曬話咧，咁一定會牽涉到問責問題嘛。咁但係政府又覺得，如果完全成件事好似長毛話齋，就係話我係做一個賠償或者補償，或者做一個即係大型嘅一個可能係。所以如果你係做嗱，而家當然係善後最重要啦。但係你都要揾翻，其實其中一個善後。就係將所有有機會懷疑到會因為施工嘅監督出現咗問題，或者係因為外判咁佢組件製造有問題，我哋冇發覺到或者冇檢查到喺呢個問題上面，政府要諗啊嘛，因為善後也者就係話唔好俾嗰啲錯誤繼續啊嘛。係啊，除咗話而家已經受咗害嘅人之外，所以。我覺得在這點上面，即是這個梁振英府都沒有說話的，就是他對於這個範圍有多大，他將會即是怎樣去驗，他沒有說到的。其實會不會有兩個可能呢？第一個可能就是其實政府自己內部估計覺得整件事的嚴重性是超乎想像，那與其件事嚴重到超乎想像，不如就不要碰了，就是不要搞，是的，不要碰個馬蜂。那但是這裡有一個危機，你現在你知道的，慢慢爆很簡單而已，你除非立例不讓人驗，不讓人驗水，或者立例，基於發現所不可以驗水啊！如果大陸就容易啦，大陸就叫做尋釁滋事，再即係好似大陸啲即係維權律師啊，而家就新黑五類就弱勢社群啊，政治犯啊，加埋維權
維權律師啊，冚棒都係㗎啦。咁啊，新所謂新黑五類，喂，個問題就係，咁呢個新黑五類裏邊啲人係即係共產黨，其實就事先將佢打壓，係啦，標籤咗再喐佢。係啦，係啦，咁就咁即係，咁我覺得其實大陸都相當之亂咯，所以大其實大陸就係同香港唔同，因為香港仲有一定嘅輿論，輿論嘅輿論壓力啊，係啦，有新聞自由。咁但係而家問題就係咧，如果大陸而家繼續咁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個危機都相當大嘅。我覺得即係經濟危機好相當大，因為佢而家係救市救唔到嘛。係啊，暴力救市都係救唔翻啊！你知唔知 A 股跌得好勁啊嘛？依幾日如果大家留意，係啊係啊，本身係。跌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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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識咗，所以跌啊。係啊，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睇而家形勢，無論梁振英嘅命運係點啦，我覺得係睇北大河嘅會議，北大河就通常八月就共產黨政治局嘅委員就會去北大河嗰度傾嘅，就中央就喺中央部委嗰啲負責人啊咁樣。咁所以梁振英條狗命咧，應該過咗八月就知㗎啦。咁其實而家，我覺得建制派已經開始喺轉口氣啦，已經冇同佢冇咁親噶啦，親疏有別噶啦。李慧瓊啦，係啊，咁就曾鈺成咧就成日同佢咬牙切齒噶啦，而家已經。大佬喐我細佬喎，唔打 seven 你咩？咁而家我睇梁振英都可以講係四面楚歌嘅。嗯，你覺得今年梁振英嘅暑假會點過咧？會唔會又係去咗巴厘島游水啊、曬太陽啊？係咪咁嘆咧？定係其實佢晚晚都瞓唔著，晚晚發噩夢，有一日驚住真係俾人拉落台，然之後可能俾佢個女、俾佢老婆唾棄，甚至好似早陣子我發咗個夢，我夢見梁振英攤咗喺一張牀嗰度，可能係一張病牀啦。咁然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成日不斷問我攞茶葉咁樣。咁你知？我對佢唔係好老禮嘛，茶就唔俾你啊，茶葉你自己搞掂啦。咁個夢就醒咗啦。咁唔知在座有冇即係依一個網民係識解夢咧？咁我後屘睇翻發夢發到有茶葉咧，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嗯，茶。咁老董係喎茶喎、啊，茶去喎、啊，真係。老董咧就係喺呢個澳門嘅回歸。嘅五週年喺去澳門嗰陣時，戥人高興，係啦，就俾阿胡錦濤叫佢茶找不足，係啦，個茶字好好恐怖。嗯，我相信而家梁振英屋企係淨係飲咖啡啦，係啊，即係唔準提個茶。喂，其實真係多謝個節目咧，我講翻個夢，因為就去買嘢咧就唔準找錢嘅，係喎，一張500蚊買5蚊嘅都唔找啦。其實真係多謝阿長毛幫我解咗夢，原來個茶字係咁解，茶找不足啊，係啊，所以而家我話俾你聽啦。我聽講話禮賓府咧已經係無論係中國茶同呢個西茶都冇得飲，而且梁振英吩咐所有人唔好找錢，茶找呢兩個字睇都唔好睇。係咁，所以咧識捉喎而家，係咯，好捉㗎啦而家。嚇有個聽講有一個喺禮賓府嘅。做工嘅人就係去畢啲粥食啫嘛，啊畢粥先咁樣，啊即刻炒咗，啊話我走畢粥，畢粥，唉，話俾你聽啦，其實我講嗰個就係叫做曾德成同埋鄧國威嗰個食飯，係啦，咁就曾德成咧就嗌咗茶，咁咧就俾錢啦，發餐條佢找錢。咁跟住阿陳國威就話：不會粥俾我，咁茶找不足，俾阿盧思威行過聽到，哇！各話個茶找不足，之後咒我同董建華一樣咁抄噶嘛。哦，聽完之後都費事講啊！你咁話我茶找不足，嗱我講咩？呢個咧就係我聽翻嚟嘅最新版本，就係話俾你聽，唔好飲茶，就算去食快餐唔好找錢，同埋幾肚餓都好。唔好叫人畢粥，冇叫人畢粥俾你啊！系啊，最好畢飯好啦。仲有我啲夢咧，特別呢啲夢咧係萬事萬靈嘅，咁所以我唔知阿梁振英有冇睇我哋呢個節目啦。咁但係阿梁生好自為之啦。
下集不足啦。係啦，好啦，我哋節目時間又去到依一度啦。九月先見。九月見，好。其實九月都可能見唔到，我九月都去咗荷蘭。好啦，咁可能十月見。十月見啦，好，拜拜。拜拜。